上媽咪搭佢本，就佢本，我啲嘢是地，我啲嘢是地，一齊睇，一齊睇。呢本書叫咩名啊？小紅馬，半河馬。半河馬，和和瘦狐狸。瘦狐狸，咦？邊個係河馬？呢個哦，呢個係 hippo。 hippo，邊個係瘦狐狸啊？呢個哦，呢度原來好似條柴咁嘅狐狸啊！狐狸英文係咩啊 fox， ？Fox 啊？哦，好，我哋睇下咯喎，講咩㗎？哦，點解有呢個邊個嚟㗎？長頸鹿，係喎，giraffe 係咪啊？哦，咁長頸鹿，係啊，佢條頸好長啊，有咁長喎，個長度高過呢個豬，呢個咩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小熊啊，高過小熊。樹好高，係喎，長頸鹿條頸好似樹樹咁高喎，不過佢仲有個身喎，所以長頸鹿真係好長啊！係咪好長啊？長長嘅長頸鹿，脖子長長嘅長頸鹿，身體矮矮嘅小熊。飛晒葉葉啊！係啊，都係我嘅朋友啊！飛晒葉葉啊！啲葉吹晒出嚟咯，秋天啦，係咪啊？嗯，係喎，你落葉咯，我哋睇下咯。哎，有跑得快跑得快的花豹，的花豹，跑得慢跑得慢的烏龜，的烏龜，都是都是我的朋友。我的朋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你睇下呢個咩嚟㗎？狐狸，花豹啊！花豹，呢度講嘅花豹。花豹，跟住咧，呢個係咩啊？吉吉，烏龜。烏龜，係啊，跑得好慢，都係我嘅朋友嚟個。咦？哇！大大的大大的大象，大象，小小的小小的老鼠，老鼠，老鼠老鼠，都是。elephant 呢？係啊，elephant 個鼻可以噴水水俾老鼠仔沖涼個，都是我的朋友，都是都是我的朋友。呢個哦，呢個咪封面嗰個 fox 呢個狐狸喺個森林度 forest，胖胖的唔見咗，唔見咗，匿埋咗，狐狸匿埋咗，同棵樹一樣係咪啊？胖胖的河馬喺邊度啊？呢度係喎，佢玩水喎。胖胖的河馬，河馬，瘦瘦的我的狐狸，狐狸，都是我的朋友喎。哇！呢個閃閃閃閃個係咩嚟㗎？係咩閃閃閃閃嘅？大家庭的大家庭的蝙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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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蝙蝠。蝙蝠係啊，蝙蝠嚟噶喎，呱呱呱，呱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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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蝙蝠和小家庭的一個冇個，冇尾熊，得2個人個做冇尾熊。蝙蝠有好多個個，都是我的朋友。哦，我哋睇完噶啦。呢個哇！呢度全部動物出晒嚟喎，全部都係樹嘅朋友啊！原來有一開始嘅脖子長長的長頸鹿，佢嘅朋友仔係邊個啊？長頸鹿係矮矮嘅小熊啊，跟住就有跑得飛快嘅花豹，同埋跑得好慢、爬得好慢嘅烏龜，跟住咧就有大大隻嘅大笨象。同細細隻嘅老鼠，跟住再出場嘅呢，就係肥肥嘅河馬、胖胖的河馬同瘦瘦嘅狐狸。再出場呢，呢個係啦，就係大家庭嘅蝙蝠同埋小家庭嘅冇尾熊。噴水，係啦，大識得噴笨象。水，大笨象鼻哥識得噴水，係邊個嘅朋友啊？大家都非常喜歡跟我一起玩，邊個係我啊？其實咪就係樹樹咯。呢本書講咩㗎？講對比啊，比較啊，好得意啊！我哋講完未啊？咁我哋又要同小朋友講拜拜咯。講咗拜拜未啊？拜拜，下次見。下次見。美莎媽咪，美莎媽咪，得佢講。
拎本書嚟，快啲拎本書嚟，一齊睇，一齊睇。今日我哋睇咩書啊？一個大家好，我係微莎媽咪，你叫咩名啊？大家好，今日我哋要講呢本書咧，叫做《穿衣服》。穿衣服係啦，即係着衫衫咯。你睇下主角係邊個啊？媽媽係熊貓姐姐啊！大熊貓姐姐佢喺度着緊咩啊？個褲褲着褲褲喎，我哋睇下裏邊講乜嘢嘅。大熊貓姐姐照鏡鏡着褲褲喎，我哋睇下佢屋企有啲乜嘢？屋企有鏡鏡，有衣櫃喎，仲有啲擺設添。啊，小熊貓啊，佢係大熊貓嚟㗎。大熊貓姐姐穿上紅色的上衣。哦，佢件衫咩色㗎？紅色咩色話？紅色係啊，紅色嘅上衣啊。咁你頭先未話佢着緊咩話？着緊藍色啊，係藍色嘅咩啊？藍色褲褲係啊，藍色褲褲，藍色的藍色的褲子。褲子係啊，冇佢咁快咧。着完藍色的褲子着咩啊？着乜係啦，咩顏色㗎？紅色係啦，黃色的紅色的襪子。襪子係啦，着完襪佢着咩啊？係咩色㗎？紅色黑色，黑色黑色的黑色的鞋子，子鞋子。係子好叻喎！跟住咧，佢又戴咗咩啊？着緊毛毛嘅咩色㗎？白色係啊，白色的色的帽子。帽子好叻喎！好啦，跟住戴咗咩啊？嘅圍巾好叻哦！圍巾咩色㗎？綠色係喎，綠色的嘅的綠色的綠色的圍巾。圍巾好叻個！最後咧，佢孭咗個藍色嘅書包去邊啊？去街街咯！大熊貓要上街了。時間了係啊，去街街咯，孭住個藍色的書包。好啦，我哋咁叻，不如我哋又學下生字咯喎。小朋友話俾我聽，褲子喺邊度啊？係喎，咁呢邊咧，褲子喺邊度啊？哇，你咁叻㗎，真係褲子喎。好啦，再考下你，上衣喺邊度啊？上衣即係衫衫咯。上衣即係衫衫咯，喺邊度啊？紅色嘅衫衫喺邊度啊？呢個係帽子，呢個圍巾，呢個褲子，呢個鞋子，係啦，上衣啦，你揾到上衣啦，呢個係上衣，呢個又係上衣。考下你啦，知唔知鞋子喺邊度啊？呢個帽子嚟嘅，呢個襪子嚟嘅，呢個圍巾嚟嘅，呢個上衣嚟嘅，係啦，你揾到鞋子啦，呢個咪鞋子咯。跟住揾黃色嘅襪喺邊度啊？襪子喺邊度啊？黃色嘅襪喺邊度啊？襪子喺邊度啊？鞋子嚟過呢個，你再指多次襪子喺邊度？係啦，呢個襪子啦，襪子。襪子好啦，帽子喺邊度啊？係喎，好叻喎！爭啲，邊個係帽子？帽子，右上角，帽子，右上角，你唔知咩右上角咧？呢個係褲子啊，呢個係襪子，呢個係褲子，呢個係鞋子，帽子喺邊啊？右上角喺邊啊？呢個褲子，我哋揾帽子喎，帽子。噔噔，係啦，呢個係帽子啦。咁呢個咩嚟㗎？圍巾好，邊個係圍巾啊？鞋子。呢度全部指，邊個係巾啊？呢兩個唔係指啫嘛，邊個係圍巾啊？呢個圍巾啦，呢個鞋子咯。
呢個孩子咯，呢個圍巾呢個咯，圍巾呢度咯。係啦，認住個字咯喎，呢個係圍巾。媽媽喺邊度啊？媽媽喺呢度咯，墨子。鼻子。你考我？圍巾喺邊度啊？圍巾喺呢度咯，圍巾。呢個圍巾啊？呢個圍巾，呢個圍巾啦，圍巾。呢個圍巾。呢個孩子，孩子。呢個上衣，呢個上衣。呢個圍巾，圍巾。呢個圍唔係圍巾嚟，呢個藍色嘅圍巾咯，頭先個紅色嘅圍巾，呢頂帽帽同呢個圍巾唔同咗咯，同頭先係咪啊？呢個唔係嗰個熊貓姐姐個咯。好，讀完啦，你哋又望下，我哋有呢個系列，我哋睇咗不同的日子，小豬和小猴吃飯，跟住穿衣服，我哋陣間呢再睇埋天上有什麼不同的節日喺呢度啊！不同的節日，我哋睇咗小豬小猴吃飯穿衣服，不同的節日。我哋仲未揾到呢本書啊！我哋揾到呢個，我哋睇天上有什麼好冇？噔噔噔噔，天上有什麼？呢本書我哋未睇過㗎，我哋一齊睇好嘛？我哋第一次睇啫喎，我哋睇下天上有什麼先。天上有咩啊？雲雲。係啊，雲雲呢個咧？飛機。飛機。飛機。有 aeroplane 同 cloud。呢個咩嚟㗎？豬豬呢個咧？公公。狗狗呢個咧？公公。兔兔呢個咧？公公。羊羊呢個咧？公公。雞雞呢個咧？公公。貓貓全部公公，你真係。好，我哋睇下，咦，一大嚿雲，天空上面有啲咩個？睇下先。象叔叔問：天上有什麼？哦，即係好似老師問小朋友咁喎。跟住雞雞就話啦，小雞說：太陽。哦，有太陽伯伯喎。跟住咧，小狗說：月亮 ，the moon。跟住咧，小貓就說：喵，星星。哦，天上有星星喎。兔仔就話：rainbow，彩虹啊！哇，小羊就話：係白雲啊咩？跟住咧，小豬話咩啊？飛機啊 ，aeroplane。係喎，天上真係好多嘢喎。我哋記唔記得頭先講過啲咩啊？講過啲咩啊？唔知。唔知呢個咩嚟㗎？太陽伯伯。係啫，太陽伯伯呢個咧？月亮。哦，咁叻㗎，月亮呢個咧 moon ？moon 啊，就 moon 月亮。咁呢個咩嚟㗎？天上面啊！天上面有呢個咩嚟㗎？喺上面嗰度。係啊，月亮喺上面嗰度，隔離有啲咩啊？星星。係啊，有星星。落完雨有太陽嘅話，會出現咩啊？出現彩虹。係啊，好叻啊，彩虹喎。呢個咧？雲雲。雲雲啊，好多嘅時候就準備落雨啦，係咪啊？好，呢個咩嚟㗎？直升機。直升機係上面浮浮浮嘅喎，呢個冇上面浮浮浮係咩啊？飛機。飛機。我哋睇呢邊咯喎，飛機。飛機。呢個太陽。太陽。呢個月亮。月亮。呢個。呢個月亮啦。係啊，呢個咧？呢個係咩啊？不同的。呢個係咩啊？不同的。星星。星星。呢個咧？冇咗。白雲。白雲。呢個咧？星星。彩虹。彩虹。好啦，我已經考你咯喎。彩虹喺邊度啊？彩虹喺邊度啊？呢個。係啦，呢個彩虹。呢個。呢個似唔似彩虹啊？一撇撇唔似彩虹咩？一撇撇似彩虹喎。好啦，白雲喺邊度啊？呢度。係啦，白雲。跟住唔睇啦。BB 雞翼唔識字係咪啊？BB 雞翼唔識字。咦？呢個主題係咩啊？中秋節。中秋節。天上
之前有什麼？有什麼？係呀，天空上面有咩㗎？老師問小朋友：天空上邊有乜嘢㗎？跟住你就話：太陽、月亮、星星、彩虹、白雲，仲有飛機耶！咁老師就讚你：你咁叻嘅，飛機、飛機、星星、星星、太陽、太陽、白雲、白雲、月亮、月亮、彩虹。月亮喺度咯。係啊，你好中意月亮喎，咁樣寫嘅。捉捉月亮係咪啊？月亮咁樣寫嘅喎，你識唔識寫啊？識寫。係喎，你差唔多要學寫字嘅咯喎。捉好似捉月亮喎，捉呢個，呢個都係月亮嚟㗎，似唔似啊？捉月亮都係咁嘅樣個。捉捉咗啲月亮嚟做咩㗎？咩妹妹咧？要嚟俾妹妹㗎。咁我哋講到呢度咯喎，今日講拜拜嘅咯喎。拜拜。你講咗先啦，下次見，下次見，又買呢個一齊咯。下次見啦。又買呢你講呢個下次見啦。下次見。下次我哋讀咩啊？試試冇試考咯。讀咗咯。再睇啊！再睇試試冇試考。哦，下次再睇多次小豬和小猴，好啦，各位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啦，三本。拜拜未啊？拜拜。好啦，再見。三本。